Hello，咁樣呢一堂咧，我就係想同大家講一講我哋整合俾大家一樣嘢啦。因為咧好多嘅朋友仔啦都會問話好多時嘅文案唔知點樣去表達啦，或者諗個名堂上面諗唔到點樣去表達更好啦。咁我成日認為一樣嘢嘅好嘅嘢咧就要去學啦，甚至乎去參考啦。OK 甚至乎有陣時抄都冇乜所謂嘅，最緊要係達成到個結果，達成到個目標，令到你簽到單、吸到客，係咪？咁所以咧有陣時咧，我哋 team 啦，我哋要即係我要喺 consultant 呢個行業裏邊去做好嗰陣時，都會去睇下人哋係點樣做噶嘛。嗰日都係要一個好嘅參考對象。咁我哋不斷有陣時去睇一啲保險業嘅廣告嘅時候咧，我發覺有一啲咧係幾好嘅，真係幾值得參考。咁所以係想喺呢度咧 share 俾大家睇嘅。咁所以我哋就整咗一份咁樣嘅sample 啦，一份咁樣嘅文件啦，OK 就係 for 大家去參考，整合晒基本上而家喺市面上與保險相關嘅廣告文案字句，咁都會喺呢一份嘢裏邊去俾大家參考㗎啦。OK，咁幫大家分埋類先嘅，咁同大家好快地高呼一下啦。譬如果有一啲廣告係賣saving plan 或者係 investment 嘅投資方案咁樣，咁啲廣告會點咧？咁樣譬如呢間嘢咁樣啦，個名堂就叫獨門理財咁樣。咁嗱，你哋可以睇下人哋係點樣 sell 嘅咁我覺得呢啲都係值得參考，即係知道人哋嗰個市場資訊係嘛，係啦。咁呢啲啦可以睇下人哋嘅點樣 sell 啦，人哋嘅 niche 係啲咩啦咁樣都係一個好值得參考嘅，全部都係睇下人哋啲圖佢點樣去 sell 個產品好啦，咁再去譬如 recruitment 啦譬如某一啲 team 係點樣做 recruitment 咧，各樣嘅嘢咁樣好值得去參考或者 premium finance 啦，點樣去 present 呢一件事啦，係嘛？咁當然啦，有好有唔好嘅，咁我都會 list out 晒喺度，大家就可以去判斷一下啦。值得去參考嘅就參考，甚至乎咧，你覺得有某啲文案字眼可以係抄到嚟用嘅，我都覺得係冇乜所謂，係嘛？OK，咁係分晒類俾大家㗎啦，咁所以咧大家可以睇一睇我哋呢一份成份文件。成份文件咁有好多唔同嘅嘢咧，我哋都係會不斷去 update 嘅，不斷 update。咁呢一份嘢咧，我不斷 update 啦，所以大家可能得閒無事撳翻我呢個 chapter 裏邊睇下我呢份嘢有冇 update 咯。咁總之呢啲文案字眼niche 上面嘅嘢咧係值得去貨俾大家去參考。咁有陣時如果你諗唔通點樣去做，譬如啲教育基金啲 MPF 點樣去 sell 各樣，咁我可以睇下人哋點做，咁可能會令到你有一個好嘅可能會 inspire 到你咯。OK。